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何媽講經，我係何媽。如果大家係第一次收聽我嘅節目嘅話，何媽都想提下大家，同樣地可以喺 Spotify 上面揾到我同步更新嘅節目。我會每個星期一都更新我嘅頻道。時間嚟到第5集，何媽喺每一次開咪之前都非常咁緊張啊！廢話唔多講啦，事不宜遲，即刻同大家何媽講經。睇到嚟第5課嘅教養的秘密，作者喺呢課令到我有好大嘅共鳴，同埋得到好大嘅安慰啊！好似同各位媽媽打咗強心針一樣啊！唔知大家喺做媽媽呢條路上面有冇曾經覺得好寂寞、好委屈、好無助同好沮喪呢？我就自問有啦。當我哋嘅心肝寶貝豬身體有咩問題嘅時候，唔聽話嘅時候，學習上有咩阻礙嘅時候，有冇曾經好自責，覺得係自己令到佢哋咁樣嘅呢？作者喺呢度就提醒我哋，冇人天生就識做人阿媽噶，請大家停止以上自責嘅負能量啦。喺我哋生自己小朋友之前，我哋都只不過係人哋個女，都係人哋嘅心肝寶貝豬嚟噶。而生我哋自己小朋友當日係冇發生過任何宇宙大爆炸，冇驚天地泣鬼神嘅事發生，都冇一個閃電打落嚟我哋魂精度，令到我哋即刻馬上立刻就變成咗媽媽噶。我哋都只係靠學習啦、嘗試啦、失敗再嘗試，而喺經驗中、失敗中去吸取教訓，一步一步咁樣走出嚟。但係因為當局者迷嘅關係啦，好多媽媽都會喺教育嘅道路上面覺得好迷失同好無助啊，以致產生咗種種暗黑嘅想法，仲越諗越挫折添。喺呢課，作者同我哋講，媽媽們唔係你哋唔夠好啊，係因為你哋太攰咋。由於社交媒體嘅盛行啊，個個都碌住個社交媒體，碌住個手機噶啦。而正正係因為好多人都係喺 social media 上面報喜不報憂啊，咁我哋睇到嘅都只不過係人哋好嘅一面，而好少會睇到人哋唔好嘅一面噶嘛。但因為人呢都中意係比較啊，我哋成日都會覺得啊，睇到人哋咁好，人哋個仔女咁好，就會覺得自己嗰個唔夠好噶啦。但係你諗下，喺呢個世界上面，我哋扮演住咁多唔同嘅角色，又做人哋阿媽，做人哋個女，做人哋個新抱，做人哋個老婆。試問一心又點可以咁多用呢？無論係邊個啊，都冇辦法可以好完美咁樣兼顧噶啦。你估你係神咩？神之所以稱為神啊，就係佢做到人做唔到嘅嘢啊嘛。咁我哋係人唔係神啊嘛，所以做唔到都好正常啫。我哋之所以會經常有好強嘅挫敗感啊，係因為我哋教緊嘅係活生生嘅人類嚟噶嘛，又冇 SOP 可以跟，又冇說明書，又冇使用手冊，每個人都係獨特，每個小朋友都有佢獨特嘅氣質噶嘛，而每一日發生嘅狀況都會有唔同喎，所以我幾時都話做阿媽係天下間最困難、最燒腦嘅工作嚟嘅。亦都冇人可以教你點樣做一個好嘅阿媽，所以如果我哋擁有正確嘅育兒知識，亦都有方向、有原則嘅話，就唔應該隨風擺柳，聽太多路人甲月餅嘅所謂指點啦，更加唔應該俾其他人打擊我哋心裏面對教養嘅堅持啊！邊個話出現壞習慣，又或者病嘅話，一定係阿媽冇湊好、冇教好呢？指責你哋嘅甲月餅講嘅嘢，可以唔聽就唔聽啦，聽完就更加唔使上心。如果唔係連自己都指責埋一份啊，咁你灰到幾時啊？喺呢度何媽呢，就諗起小河馬 BB 嘅時候，由於當時我自己係7/24咁樣湊啦，所以我深信冇人係比我更加清楚同了解佢嘅。佢係一個好怕熱嘅寶寶嚟噶，出生喺呢一個8月份超熱嘅天氣啊！而你知道啦，好多長輩成日都會覺得 BB 好凍噶嘛，30幾度包到佢隻粽咁樣，爆晒汗同佢家張被添。正所謂有一種冷啊，叫做嫲嫲婆婆的冷啊嘛。咁當然啦。
河媽當時呢就會一張一張咁樣攞開返去嘅。大佬啊，唔好焗凍我女生熱痱啦！呢啲咁嘅堅持呢，河媽就總會有嘅。就係因為我有自信去肯定，我先係去最了解佢嗰個人嚟噶嘛。如果大家都有自信嘅，請大家攞出你哋嘅勇氣去堅持下自己嘅判斷。作者就將教養比喻為跑馬拉松，每一個選手都會有中途休息飲水呢個機會，先慢慢再上路。就好似我哋教我哋嘅小朋友一樣啊，唔係我哋平時都教佢哋盡咗力就得嘅咩？咁而對於小朋友教養嘅路，其實比馬拉松仲要長，仲要遠啦。咁途中係咪更加應該要有喘息、有飲啖水嘅機會呢？所以希望咁多位媽媽們要俾自己喺旅途上面有呢一個喘息嘅機會，要識得俾自己中場休息，先可以繼續有力跑落去噶嘛。如果真係冇人幫手，連唞啖氣都冇機會嘅話，咁唔完美就更加理所當然啦。咁所以想同大家講，你唔係唔識做媽媽，而係要放低做超人媽媽呢個念頭至真。講咗咁多，用意都係希望咁多位媽媽可以擺脫負面嘅想法、負面嘅情緒，因為情緒就好似一面鏡咁啊。媽媽們開心，小朋友先會開心。如果你仔細觀察，就會發現小朋友喺成長過程裏面呢，脾氣會同大人變得越嚟越似，無論係嬲啦或者開心嘅樣啦。我小河馬直頭係一個 mini me 咁嘅樣啊！所以我都一直希望會有更多開心嘅媽媽，因為唯有開心嘅媽媽，先可以教出開心嘅小朋友。而相反，如果你一直去否定自己，令到自己好大壓力嘅話，甚至會影響到自己教育嘅大方向噶。大家又想唔想做一個開心嘅媽媽呢？作者呢就教咗我哋幾招去轉念啊。有啲觀念呢，就應該係媽媽們應該先練習話俾自己聽嘅，我哋一齊去學下嘢。第一招，小朋友呢，每個人都有自己嘅發展速度，無論係慢係快，又或者間中病下都好，唔使咁緊張嘅，亦都唔係因為你養得佢哋唔好，又唔係你哋唔識做人啊嘛，請大家放低呢一種不必要嘅愧疚感啦。第二樣呢，而家現今世代嘅小朋友呢，已經係非常幸福噶啦，物質生活呢，好夠豐富啊 ，more than enough 啊，而你都好努力去學習做一個好嘅媽媽，唔好成日覺得自己小朋友比人哋小朋友缺少咗啲乜嘢至得噶，同埋都唔一定係人有你有啫，要放低呢一種補償性嘅心態啊。第三招啊。我呢就好明白，當小朋友出咗世之後，做媽媽嘅都好不其然會以佢哋為核心，以佢哋為重心，將所有專注力都擺咗喺佢哋身上。但係當時間呢慢慢流逝，佢哋都慢慢長大嘅時候，請大家都要識得揾翻自己嘅生活，包括你哋夫妻間嘅感情啦，自己工作上嘅滿足感，你嘅夢想啦、興趣啦，同埋維持你自己嘅社交圈子等等。你哋做緊啲乜嘢，其實佢哋就學緊啲乜嘢。咁樣養育嘅小朋友呢，先可以得到滿嘅正能量，同埋學識點樣去生活。請大家放低阿信嘅犧牲心態啦。而最後一招，小朋友越大就會有越多嘅情緒同埋挑戰行為，因為佢哋自己慢慢開始都有自己嘅想法啊！千祈唔好因為幾次佢哋嘅情緒爆發而去過分擔憂，又或者係擔心自己冇教好佢哋啦。請先放低負擔咁重嘅使命感啊！古語有云：養兒100歲，長憂99。為人父母經常都會比小朋友更加焦慮，可能因為社會真係競爭太激烈，又可能因為不其然湧上嚟嘅比較心、好勝心，亦都可能因為羊群心態嘅，眼見人哋學乜嘢就怕自己嗰個會唔會跟唔上噶，使唔使我都去補啲班先？見人哋食咩 supplement，又要諗啊，使唔使買啲咩俾佢進補下？驚佢又生唔高啊，又長唔到肉啊，等等。
揀咩學校啊？小朋友會唔會有分離焦慮啊？老師會唔會唔中意我個小朋友噶？會唔會針對佢、虐待佢噶？學校對佢好唔好噶？等等等等。哇！呢啲過多過火嘅擔心，最後會演變成壓力同埋症狀，令人患上教養焦慮症候群啊！作者就列出咗容易引起焦慮嘅頭5大行為，我哋一齊去睇下。第一個，離開咗小朋友冇耐呢，就要打電話關心，跟住就睇下屋企個 cam 等等。第二個呢，就成日擔心小朋友對新環境唔知可唔可以適應啊，係唔知啊吓。第三個，對於養育嘅方式呢，就不斷搜集好多唔同嘅方法啊。第四個，嚴格控管小朋友食零食嘅行為。第5樣，怕小朋友輸在起跑線，人哋學乜又跟住要學，但係同時間又好矛盾地驚自己個細路唔開心。以上提到嘅頭5大引起焦慮嘅行為，唔知你有冇察覺你自己係咪咁樣？又或者你另一半係咪咁樣呢？如果有嘅話呢，真係要小心啲，要好好留意，互相提醒一下。因為研究證實情緒係會感染嘅。父母喺教育子女嘅過程裏面，如果焦慮指數係偏高嘅話，其實係會嚴重傷害小朋友嘅發展啊！造成嘅影響包括小朋友會冇安全感啦，敏感易喊啦，情緒調節差，好難專注喺學習，生長曲線會出現問題，壓力指數又變高，睡眠質素同埋規律都變差噶。何媽就一向嘅宗旨都係中庸之道，有咗小朋友又唔代表一定要犧牲自己嘅休閒娛樂啫。我哋都唔係阿信啊嘛，都應該係你陪佢去玩時，佢都要陪下你去玩噶嘛。陪伴小朋友嘅意義唔係淨係在於去佢想去嘅地方，都要佢哋去你想去嘅地方噶嘛。千祈唔好有咗小朋友就冇咗你自己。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係未有小朋友之前你嘅生活係點樣嘅呢？不如趁而家好好咁樣諗下，回顧一下，然後計劃帶埋你哋嘅心肝寶貝豬一齊去感受下你嘅生活係點樣。恭喜大家又完成咗一課教養的秘密啦！如果大家都覺得何媽俾嘅資訊對你哋係有些許啟發、些許幫助嘅話，麻煩大家幫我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啦！下個星期一同樣時間同大家何媽講經，拜拜。